好？唔好私了，俾幾多百萬你都唔好私了。冇錯，法院點判？一切聽從法院。冇錯。講俾你聽啊，嗱，阿芳，我可以講，佢咁狼死，佢俾咗錢你，你日後都唔好過。阿芳，咩叫抽乜算賬啊？抽乜嘢後啊？你知啊，姐姐。姐姐啊，你幫我連個朋友上嚟啦。你知唔知貴芬佢啊，經常俾個老公打㗎。冇用嘅呢個人。你唔需要再可憐呢個人啊，芳。你唔好再可係啊，你唔好可憐佢啊！你而家受傷嗰個係你啊！知，但係我你唔好再當佢係朋友啦，唔好再當佢係人啦。佢唔當你佢唔值得你可憐啊！我冇。你唔好理啦，芳，你唔好理呢個朋友啦，佢真係唔當你朋友啊！你骨裂佢仲要話小事，你知唔知啊，芳？一個骨裂處理唔好會殘㗎，真係㗎。佢平時咧係點樣去同你嗰個貴芬相處㗎？其實邊個啊？佢老公啊？啊，佢反正我一見到佢咧，經常是唔係嘈咧就係打咁咯。但係冇知道呢次喐手咁犀利嘅。佢好犀利嘅咩？係啊，因為佢經常俾佢都有俾個老公打到，有陣時呢度傷嗰度傷嘅，骨裂嘅情況都有過嘅。我唔見到嗰個你個朋友連上嚟喎。我講句一方，你呢個朋友唔值得交啊！我本來都冇諗住上嚟，我頭先聽到佢講話，你唔通要搞到佢家庭散先安樂呢啲嘢，揸唔落噶，幫唔落噶呢個朋友，真係嘅累你嘅咋自己。佢當你係朋友就唔係咁噶啦。喂，出聲啊！邊個嚟㗎？細細聲講嘢。小燕姐姐，小燕姐姐，我連上嚟啦。阿芳呢？阿芳係咪老公喺隔離嘅小燕佢咁細聲嘅？好似同隔離嗰個我估計係啦，細細聲講嘢。係啊，應該係㗎。小燕姐姐，你有人喺度教你講嘢啊，姐姐。佢老公係應該。冇係。我只係想叫你幫我勸阿芳，叫佢冇再搞我老公啦。我點勸啊？人哋幫緊你喎，姐姐，人哋幫你幫到受傷喎，而家。佢唔係搞你老公啊，姐姐，佢係維護自己利益，就攞法律嚟保護自己。佢點搞你老公啫？係你老公勾傷人，仲話人哋搞你老公？哇！你係咪人嚟㗎，姐姐？你老公喺隔離，我都咁講啦。我同你講，姐姐就算啦，放過你老公今次，下次你老公一樣咁勾你。人哋老公，你老婆抵勾㗎，下次再勾佢啊！我老公其實係骨裂啫，我老公都肯賠償啲醫藥費啦。好巴閉啊！你賠償？我有錢大晒啊！有錢殺人都得㗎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，有冇傷人哋分？姐姐，你覺得你老公咁樣做，你咁嘅行為，扣下你啦，扣下你哋咯。我家下喺旁邊好擔心啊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老公咁嘅行為值唔值得做人民公僕？我家婆都幾十歲啦，佢而家在我旁邊，佢好擔心。你哋都冇咁嘅情況，唔係人咩？你等我聽完先，你講乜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阿芬。我家婆幾十歲了，佢仲喺我旁邊，佢好擔心，希望阿放過我哋，冇再訴佢了。你老公屋企人有當過你係人咩？我家婆對阿芳好好個，我媽幾十歲你貴你得唔得啊？阿芳，我話求下你啦。你老公屋企人有當過你係人咩？佢起碼你螞蟻都不如啊！喺你老公屋企。阿芳放過佢，你老公就翻屋企你咩？罵我有味啊！阿芳，我家婆對你好好個，你希望你為什麼我給他睇在我兩個女份上放過佢啦，好唔好？幾十歲啦，我家婆跪你得唔得啊？求你啊！我真係服咗你啦，貴芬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兩個啊，兩個女有家唔係啊，你點解叫你個家婆去跪佢咧，姐姐？我覺得好搞笑嘅喎。求你放過我哋啦，我家婆對佢好好㗎。你家婆對佢好好啫。